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介紹嘅咧就係我淘咗一架好靚、好豪華、好高級感嘅購物車。咁呢啲評語咧係人哋見到我架購物車俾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快去開箱睇下呢架購物車究竟係點樣嘅。咁佢嘅包裝咧都好好啦，係啦。咁我點解要買呢一架購物車呢？咁其實咧就係因為咧，我疫情嘅時候咧就其實係用緊好普通嘅一啲購物車。咁因為我要係上斜路嘅，咁我隻手就要喺後邊咁拉架購物車啦。咁買嘅嘢亦都重嘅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就拖下咧，就扯親個右邊嘅屁股嘅，可能係肌肉啦。咁之後咧就間唔時都痛啦。自此之後咧，我就唔敢再用購物車嘅。咁直至最近啦，咁我又種菜，咁就要攞啲堆肥啊，好多嘢好重嘅嘢啦。咁我就覺得都係要買翻架咧車仔先得喎，咁樣啦。咁我就一定咧，唯一嘅要求咧就係一定要係可以咧推上斜路嘅，唔係拉嘅。咁我就花咗好多時間、好多心機啦，就去揾啦，就終於揾咗呢一架出嚟啦。咁我呢一架車咧，回頭率咧真係超高啊！每一次咧都一定有人讚呢一架咧購物車嘅。無論喺月台啦、喺街啦、阿婆啦，定係後生嘅，都會去讚美一下咁樣嘅。咁呢個購物車咧，佢係有得鎖轆嘅。咁就係依家揸住呢一嚿係呢嚿扁嗰塊嘢咧，其實咧佢就一撳落去咧，佢就鎖晒啲轆咧。咁喺車嗰度咧都唔會滑走嘅。咁佢嘅安裝咧都係好簡單啦，咁全部都係啪咁樣啪落去咧，咁就安裝好晒，係啦。嗱，你見到啦，啲轆其實佢有聲嘅，一啪落去咧就會啪一聲咁就lock實咗嘅。咁前轆亦都係啦。咁呢一架車咧，我係亦都第二個要求咧，就係一定唔可以有響聲，因為我試過用人哋架車咧，好嘈到我對耳咧，即係簡直咧好刺耳，好辛苦啊！簡直真係唔想用佢嗰啲車。咁呢一架咧，亦都合乎我要求啦，啲轆又夠大啦，又唔會係會攝咗落去啲坑渠嗰啲罅位度啦。咁同埋最緊要係靜音啦。咁呢啲方面咧都完全滿足到我要求。咁依家扣落去嗰兩個格咧就係方便，譬如擺啲即係手揸嗰啲咖啡啊或者飲品嘅，係啦。咁咧佢係完全可以向前推啦，同埋可以轉彎嘅。咁咧就係用起上嚟好絲滑，好滑溜啊，好順滑啊。咁同埋我試過上斜路、落斜路噶啦，同埋推過重嘢，真係試用咗好多次咧，先至推介俾大家，同埋介紹俾大家嘅。咁試過有個阿婆咧，我行前咗好多，佢都嗌住我，佢你架車係咪網購㗎？不過咧，佢話使唔使100蚊啊？我話吓，要200幾，哇咁貴！不過真係好靚咯，佢話跟住咧，另外有月台助理啊嗰啲都即係讚口不絕啊！不過佢就話我可唔可以俾嗰啲老人家咧，即係輔助行路咧？咁我就覺得唔啱啦，唔適合啦，因為咧佢又會識轉彎啦。咁雖然呢架車好似佢咁講係好實淨啦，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如果真係俾老人家作扶手用咧，就真係唔適宜嘅。咁好啦，依家咧就係去接翻架車啦。咁一拉咧就接埋咗，不過佢冇鎖實嘅。如果你拎起咧，就彈翻落嚟啦。咁佢唯一嘅唔好處就係真係要嘥地方去儲存啦，去擺啦。咁個轆咧都好易拆嘅啫，一撳咧佢就係可以掹翻出嚟噶啦。
咁我哋儲存呢，就係用翻原先頭先拆嗰個嘅紙皮箱呢。咁每次買完翻嚟呢，咁就係可以拆咗啲碌啦，然後擺翻落個紙皮箱咁儲存啲碌呢，另外用個膠袋笠住咁樣嘅，一來又唔會污糟啦，係啦。嗱，咁樣一拉一掹呢，就可以呢褪翻個碌出嚟，係好方便嘅。咁跟住如果想砌翻呢，又係咁樣拍翻落去啦。講多一次呢一個步驟，咁就係好簡單、好方便嘅，即係好 user friendly。我覺得打動咗。嗱，依家呢就示範我單手操作啦，因為另外一隻手揸相機。咁落斜路啦，上斜路都冇難度嘅，係向前推，即係好似超市啲購物車咁向前推就得㗎啦。咁其實依家嗰個捉嗰個扶手呢，係可以呢校翻低嘅，有唔同角度呢可以校嘅。係啦，嗱，呢啲咁嘅磚嘅地方呢，都唔會有刺耳嘅聲音嘅，係啦，我覺得係好方便。呢一架車真係物超所值咯。好啦，今日呢我就介紹到呢一度啦。嗱，呢一架呢就揸到推咗好多重嘢，裝咗好多重嘢，佢真係幾裝得㗎，係啦。咁今日呢介紹到呢一度啦，咁記得點讚、分享、訂閱同撳鐘仔啦。咁圖片尾嗰度呢，我就cap 咗個佢正面嘅圖啦。咁其實真係幾靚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今日講到呢一度啦，記得點讚、分享、訂閱同撳鐘仔啦。